大家好，我係阿澤，今集咧同大家咧講一篇奇聞啊吓。嗱，咁啊呢一篇奇聞係關於咩嘅咧？相信好多人都睇過噶啦。咁就係講一個女仔咧，佢就係疑似咧俾人跟蹤嘅經歷啊吓。嗱，本身冇咩特別嘅呢篇嘢，純粹就係講有個女仔哎呀俾人跟蹤啊咁樣。咁但係因為咧呢一個嘅女主角嘅外形咧實在係太肉酸啊，咁所以咧就引起咗一眾嘅網民嘅嘲笑同埋係討論啦咁樣。咁啊同大家讀一讀篇嘢先啦嚇。咁啊呢一個嘅女仔啊就寫啦，黐撚線，勁恐怖。頭先啊好夜做完嘢，搭巴士翻屋企，搭下咧 feel 到前排嗰個男仔啊就係透過玻璃反射係咁望住我。就算咧我望翻過去啊，發現啊即係嗰個人發現啊，我望佢啊依然係目不轉睛咁啊，神情好古怪啊。差唔多到站嗰陣時咧，嗰個男仔咧就係撳鐘啊，就落咗下層。咁啊呢一位嘅樓主啊，即係我啦嚇，我用樓主好定我好咧，是但啦嚇。咁啊樓主咧就冇喐住，就諗住等嗰個男仔咧落咗車先，咁啊應該冇嘢啦。咁但係因為咧呢一位嘅樓主啊，都係同一個站落車啊，咁咧巴士咧埋咗站啦呢一個嘅樓主咧先至係行落去下層落車。一落車咧，發現咧嗰個嘅男仔咧就喺原地嗰度咧就等緊佢喎。嗱咁咧呢一位嘅樓主啊，即係呢個女仔啦，就行咗兩步啊，就睄到咧，呢條友做乜跟住我嘅？放慢腳步等我行先，跟住跟住我喎咁樣。咁啊話因為咧屋企嗰條路啊都好靜下，咁所以就唔敢行住。咁啊停低扮撳電話，點知咧當佢停低撳電話咧，嗰個男仔咧又停低喎。嗱好彩咧隔離就係西鐵站，即刻咧諗住咧上去咧揾多人嘅地方或者係地鐵職員幫手啦。咁咧行咗幾級樓梯啊，嗰個男仔啊即刻追上嚟就話 hello 咁樣。咁啊開頭咧樓主啊都係決定咧塞住對耳扮聽唔到，點知嗰條仔咧繼續 hello 多幾下喎。嗱聽把聲都幾正常啊嗰條仔。咁啊樓主咧就停低，隨耳機問佢啦：你嗌我啊？咁樣。咁啊呢一位嘅呢個男仔啦就停低咗腳步，就話係啊咁樣啊。咁當個男仔想行前一步嘅時候咧，呢一位嘅樓主啊就退後咗兩步問佢做乜事。咁啊呢一個嘅男仔咧見到事主啊，即係見到阿樓主啦，明顯咧就有戒備啊。咁之後個男仔就話啦：哎呀唔好意思咁樣，跟住就轉身走咗啦。咁然之後咧，樓主咧就係搭翻電梯上西鐵站啦見到嗰個男仔咧就行去前面搭 lift 上翻去咁咧呢一個嘅樓主就即刻衝翻上去咧，再掉頭落翻去，最後咧上咗架輕鐵，好彩咁啱咧就係閂門開車啊！就係想講啊，各位女仔夜晚咧一個人咧真係要小心啲，自問咧都算機警啊，但真係俾佢嚇死咁樣咁啊逐樣嘢講下啦。嗱咁咧呢一位嘅即係寫呢篇嘢嗰位女生啦，咁啊睇咗張相都係好撚大鑊㗎。OK， 咁啊呢個世界就百貨應百客啦，係嘛？咁我覺得呢條女醜樣肥，個樣係一哥焗豬扒飯啫，咁呢個係我覺得啫，係嘛？咁啊葉劉以前都有老公啦，而家都有混水啦，係咪？咁所以雖然呢一位嘅樓主即係寫呢篇嘢嗰個女仔咧，即係佢個樣好撚醜啦，又肥啦，一哥焗豬扒飯啦，咁但係其實喺邏輯上面都係可以俾變態佬去跟蹤嘅。OK， 因為一個變態佬佢變態到極致，佢係要去跟蹤一哥焗豬扒飯咧，其實你係感受到佢嗰個心理係幾撚扭曲幾撚變態嘅即係就好似我之前同大家講話，如果一個教佢邪教邪撚到佢係想去搞嗰個林二汶嘅話，佢真係好撚邪，佢唔係神棍咁簡單，佢真係邪教。OK 咁同樣地啦，如果一個變態佬變態到極致，會走去跟蹤一哥焗豬扒飯嘅，咁都係好扭曲嘅心理，係嘛？咁所以喺呢個邏輯上面咧，一個變態到極致嘅變態佬啊，去跟蹤一哥焗豬扒飯呢件事係合情合理嘅。嗱咁只不過啦我直播都有同大家講過，其實我哋睇翻前文後理咧，呢一位嘅男人啊，即係想搭訕呢一個啦，其實佢真係純粹想搭訕，係嘛？
又或者係認錯人咯，即係佢可能以為你係佢認識嘅某一個人，咁喺架車度望咗你好耐啦，係咪屌你老母以前個小學同學阿妹豬呢？哇，做咩個樣而家咁撚糖嘅咁樣，即係有可能係咁噶嘛？哇，以前細個明明阿妹豬都好靚女嘅，做乜撚嘢而家生歪咗啊？咁撚樣，即係有呢個可能嘅，即係因為佢喺嗰個玻璃嗰度望你呢。嗱，我哋用常理去推測啦，玻璃呢係再肥少少噶嘛，望出嚟。咁所以呢，如果根據邏輯去睇呢，佢喺個玻璃嗰度望你呢，其實應該係更加面目猙獰嘅。OK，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係認錯人嘅呢單嘢。係嘛？因為同埋咧，如果呢個男仔咧真係有一個不軌嘅企圖咧，佢冇必要同你打招呼啊嘛，係嘛？佢蝦咩路啫？佢直接一嘢搏暈你，拖你去後樓梯嗰度，屌你諗奸鳩你咪得咯，使乜同你喺度 hello 咁樣啫？屌你蝦乜撚嘢路啫？咁我覺得佢咧一係咧就係原本想係搭訕，係嘛？咁啊之後咧佢就觀察到阿豬扒飯咧對佢就好撚防備，咁所以先決定離開啦，係嘛？呢個係有可能嘅。係啊，即係佢可能真係想搭訕，因為真係各花入各眼啊嘛，呢啲感情嘅嘢好難講噶嘛，係嘛？可能佢中意肥妹咧，係嘛？咁佢咪見到你哇，好撚肥，好撚正喎，好撚肥美喎，哇，可以點美極喎咁樣，即係可能佢係咁樣咧，咁好撚難講噶嘛，呢啲感情嘅嘢係嘛？即係學啲左仔話齋，屌你老母靚有好多種噶嘛，啱唔啱啊？咁可能佢就係覺得你呢一種嘅靚就係啱佢口味咯。咁可能佢想搭訕啫。因為如果佢真係想強姦你或者想對你做啲乜嘢嘅，佢直接剝撚柒你，剝頭黨咪得咯。或者可能攞啲哥羅芳揞撚住你個口咁樣，係嘛？或者可能拎嗰啲麻醉針，屌你拍鳩你針又得，係嘛？咁佢冇啊，佢同你哈佬啫嘛。咁即係原本佢都係諗住同你係 say hello，可能想抄你牌問你攞 Instagram 咁樣諸如此類啦。係嘛？咁啊，另外就係關於佢會唔會本身認識你，或者佢以為佢認識你都有可能嘅，即係可能佢望下你個樣啊，會唔會係我以前嘅小學同學阿妹豬咁樣啊？阿妹豬而家屌你生歪咗，搞成咁樣，我同你 say 個 hello 咁樣啊嘛，有呢個可能嘅都係啊。因為我都有試過有個唔識嘅女人，屌你老母閪跟撚住我，屌你老母，然後最後嗌我扎扎咁撚樣，跟住我望撚住佢，你係邊位啊咁樣，跟住佢解釋咗一輪咧，就係原來以前咧係小學唔知隔離班唔知邊撚過嚟嘅，屌你老母，係啊唔撚知㗎，佢噏得出我全名係嘛？但係以前就話一齊玩，但我係冇咩印象嘅。我問翻啲小學同學咧，佢哋就話知知地邊個咯，但係玩過一排又冇玩咁樣。係嘛？即係會有呢啲情況嘅。咁佢認得我，我唔認得佢咯。咁會唔會有可能係佢其實識得你㗎，但係你唔認得佢咁樣啊？即係都有呢個可能嘅嚇。我自己嘅傾向，佢可能係搭訕認錯人嗰啲咯，係咯，就未必係話有啲乜嘢嘅不軌企圖咯嚇。咁不過點都好啦，係嘛？其實阿豬扒飯嘅出發點都係好好嘅，因為如果真係有一個變態佬係真係會對人有危害㗎嘛。咁佢擺上網，佢又冇擺個正面個樣出嚟。佢擺上網擺個背影，可能都係想大家小心啲，係好心啫，係嘛？咁另外啦，題外話啦，我原來阿焗豬扒飯咧，佢同娛樂圈係有啲關係嘅喎。因為我見佢咧嗰個趣啊，因為我有做功課啦，屌你老味，我唔係淨係睇完連登就算啦，我要撳入去個趣度睇啦，即係揾翻呢個女仔個趣嚟睇啦。即係原來佢同娛樂圈係似乎有啲關係，因為我見佢同嗰個以前咧。TVB 有個人妻藝人咧，完全唔撚識做戲嘅，好嬲笑嗰條女就係阿姚嘉妮啊！阿姚嘉妮佢原來同阿姚嘉妮有拍嘢咁樣嘅，咁我諗呢個阿豬扒飯似係阿姚嘉妮嗰啲助手啊，同佢一齊撈嘢之類咯，係啊！阿姚嘉妮嗰陣時真係好好笑㗎，佢有一集嘅劇集咧，就講佢同嗰個嗰個叫咩名咧？嗰個人個名我唔識啊，即係都係 TVB 嗰啲藝人啦，做嗰個以前做做唔知同事三分親定咩不打自己人啊咁撚上下，做嗰個求進啊，做嗰個九進啊，即係如果喺嗰套愛回家咧，就係做唔知邊個老豆啊，係咪做阿蔣家晏個老豆啊？蔣家文定蔣家晏啊個老豆啊，嗰條友啊，係啊，即係成日都有佢㗎啦，嗰條撚樣。係咪叫徐榮啊？屌你老母！我嚟揾翻個名先，一時之間撈唔到啊！係咪叫徐榮啊？嗰條撚樣做咩手有手汗打唔到字啊？屌你老母！徐榮好似係讀徐榮啊，好似講佢唔知個仔想踢波定咩啊嘛，係嘛？
徐榮啊，係啊，徐榮，屌你老味，一時撈唔到，我成日記住佢個名叫做裘俊，因為佢演得入型入格，九俊，屌你老味，佢係叫徐榮啦咁樣。嗰個阿徐榮嗰陣時，阿徐榮同阿姚嘉妮咧有一套劇咧，就講佢兩個咧喺個餐廳嗰度傾偈啦。咁咧嗰陣時我望到嗰一段戲咧，因為我唔知前文後理啊嘛，咁我咁啊望到做咩佢兩個屌你老母有路啊，好似好撚曖昧咁樣嘅。跟住我阿媽話唔係啊，屌你老母佢俾人勒索緊啊！我俾人勒索緊，兩個好似調情咁樣嘅。跟住我阿媽話係咯，兩個都唔撚識做戲啊！屌你老母閪，明明嗰段戲咧係講佢哋兩個唔知邊個勒索邊個噶嘛嚇，咁但係咧佢兩個咧演繹出嚟咧就好似兩個有路準備去爆房咁啊，好撚好笑噶，兩個都唔撚識做戲啊！咁但係阿姚嘉妮以前有啲主持嗰啲節目我都有望下嘅，都係一個幾撚正嘅人妻嚟嘅。嗱咁咧，今集咧講到嚟呢度啦，呢啲題外話唔重要啦。咁啊，呢一個啊焗豬扒飯都係嗰個出發點啊，嗰個發心係好嘅，都係驚有啲人可能係即係受到傷害，所以先出呢篇嘢啫，係嘛？咁大家都即係唔好笑得咁緊要啦，係咁依笑下算啦。嗱咁今集講到嚟呢度冇咩特別，嗱咁照舊啦，中意節目訂閱翻頻道，咁啊下次見啦，各位網友，拜拜。